OK， 我哋今日香山記咧嚟到呢個南朗嘅華照村，因為今日端午節咧，呢度有一個好隆重嘅民族活動，就叫做舞木龍啊！嗱，我哋今次仲專門請埋我哋中山嘅民族專家，亦都係非遺比較熟悉嘅阿群姐。想請教阿群姐，我哋呢個華照木龍咧，喺我哋中山咁多舞龍入邊有咩特色㗎？佢嘅特色咧就係佢一個比較小巧玲瓏嘅一條龍啦。佢除咗傳統嘅巡遊啊、舞蹈啊之外，佢仲有一個黐食嘅習俗。因為咧佢係對本年度出生嘅華照村嘅小朋友咧，就進行一個祝福，即係祈求我哋年輕一代咧能夠茁壯成長。所以佢嘅寓意係非常之美好嘅。而家喺我身邊嘅咧就係華照村嘅呢個木龍嘅傳承人阿葉師傅，請教阿葉師傅先。呢個龍咧係其實你係咩時候開始接觸㗎？大概3、4年前吧。哦，本身係2條老龍嘅，就喺個祠堂入邊有一個櫃裝住。原來我哋村以前係有舞木龍呢個習俗嘅，跟住咧嗰2條龍都有過百年嘅歷史㗎啦。其實最精華同最好玩喺邊度啊？呢個龍最精華最好玩咧就係要多龍，即係等於多人一齊咁樣舞咧，咁好似一個龍群咁樣喺度遊啊，咁你睇起身比較壯觀咯。我哋呢度係可以咁樣左右搖擺，咁你好似做動作嗰陣時，你好似咁樣遊龍。如果你係冇個關節位，你就只可以咁樣喐，就只可以咁樣嚟走。但係如果你多個關節位咧，你咁樣上再落翻去，咁睇起身條龍咧就冇咁僵硬嘅。你覺得舞呢個龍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啦！好玩喺邊度啊？端午成村人都出嚟，好有意思啊！學校教定係自己去揾師傅嘅後？喺村入邊有老人家教我哋嘅。我哋頭先講到華照木龍嘅特色咧，就係一路有人送福啊！即刻拍翻個開箱視頻，睇下有咩福氣先啊！旺仔嗱，百年好啊！早生貴子。